好咁啊，繼續 E part 咯噃，E part 咧揾完嗰筆間啦。At what level L 啦 can 83.4個 truck 咧 travel more than 啦？係你 E 啊？咁即係話揾個公里係幾多啦？揾幾多 mile 咧 ？L 啦 ，L 個 mile，咁咪就話83.4嘅貨車能夠多過去嘅，即係 travel 得多過去嘅。即係話呢個咧就俾咗 probability 我哋啦噃，俾咗83.4我哋啦，然後要我哋揾翻咧。個咩咧？揾翻個 cut off 嗰個值啦，就係 L 啦，就係揾 X 啦，類似係咪？咁我哋寫翻條式啦噃，呢個就 reverse look up 嚟噶啦噃。咁所以咧，我寫翻啦 probability 啦 cool 啦，呢個就係咧就 X 啦，就大過 L 啦 more than 啊嘛 more than 咪大過啦係咪？然後就等於翻咧83.4啦個 percent，咁啊我哋變翻做0.834咯冇？好 OK 嘅時候咧，咁又係啦，一見 X 咧就揾 set，呢度就變翻條 set 先啦，咁啊繼續大個啦。咁呢度咧就又俾翻啲近線佢啦，然後我哋繼續啦。咁呢個就係 L 啦，減翻50，你有個面係50啊嘛 ，over 翻咧個 SD 係12啦。好，而呢度咧繼續就叫翻去啦，都係等於翻呢個0.834嘅，係咪先？咁然後咧就圈咗呢嚿嘢，呢嚿嘢咧就係我哋個 set 一啦，叫做冇，佢世界 set 啦冇，你寫翻世界 set，等於翻世界 set 世界。好 OK 嘅時候咧，咁一件 set 就畫圖啦，我哋畫翻幅圖出嚟先啦。所以呢度咧就咁樣畫啦，中間間開佢，係啦，咁然後呢度就寫翻個0啦。咁啊就嗱大過0.834啦，嗱呢度都 mark 錯咗添。嗱大過一樣嘢就係0.834，大過嘅話咧，肯定由右山腳啦嗰度開始計起，係咪？大過去即係右山腳開始 shade 咧 ，shade 幾多 percent？83.4個 percent 咧，一齊由右山腳開始 shade 喎。如果我都唔知嗰條線擺邊個位好，係咪？咁所以咧就由右山開始 shade 起，嗱 shade 到一半啦，50% 啦，都未夠噶嘛，要 shade 80幾個 percent，咁所以大約喺呢度到啦。好，差唔多啦。好 OK 嘅時候咧，攞翻呢一個位，呢個位啦，就係呢個83.4啦，係咪先？咁所以呢個都 mark 翻你嘅世界 set 落去啦。咁呢個 set 係正數定負數咧？咁啊又嗰句啦，你肯定係負數咯，因為咧喺0嘅左手邊，係咪？咁我哋咧一見負嘅時候咧就 flip 噶啦噃。嗱，成個 region 係83.4個 percent，我哋 mark 翻成個 region 83.4個 percent 啦，我哋要 mark 翻啦0.834。咁啊 flip 完之後咧，我哋就淨係要翻個表樣嘅 region 嘅啫噃。我哋 flip 翻過去啦，咁所以呢度咧移翻過嚟啦。好 flip 翻過嚟啦，打翻呢個0位啦。呢度咧嗱 flip 加負，我哋成日都強調係咪 ？flip 完之後咧個 set 要加翻負嘅。嗱，唔好懶啊！呢啲畫圖一唔畫圖咧，好多時就會 careless 咗。咁你做10幾分鐘嘅嘢咧，就乜都冇晒㗎啦。咁嗰陣時咧係咯，自我感覺好差喎。之後派卷嘅話，有問題。咁所以呢度咧，我哋要翻個表樣呢個位。咁啊，0.834就係成忽 shade 咗個 region 㗎嘛flip 完之後咧，你梗係要減翻50個 percent 啦，先至係表樣啦，係咪？咁所以心算都計到啦。呢度剩翻咧就係呢個咧334，呢個0.834減翻0.5啊嘛，0334。好 OK 嘅時候咧，我哋咧就俾多個0去添，因為咧我哋而家就玩 reverse look up，即係 base on 個 area 咧，然後揾翻嗰個 set 值係幾多？好。0.334啦，喺個 area 入邊揾0.334喎，就呢度啦，係嘛？334係呢個位，所以咧你指翻過去啦，應該指翻轉頭啦，由呢度0.334開始先，係嘛？
然後睇翻個 set 嘅值係幾多，咁啊指翻轉頭嘞噃，咁所以應該就係0.9啦，7嘅，有人係0.97，咁 OK，咁我對翻轉頭嘞噃，好，咁即係話而家呢嚿嘢咧，成嚿嘢咧，就等於咧0.97啦。好，咁我哋咧記住話係負 set 都要0.97，咁 set 肯定都要負0.97係咪？咁而 set 又等於呢一個，咁你就再快啲啦，再睇住嘞噃，所以呢個咧就係 set 係呢一個啦 ，set 係呢一個，有問題 ，set 隻 L 啦，減翻50啦，呢度成個除12啦，成個就等於負0.97嘞噃。咁啊，交叉相乘之後咧，一答係幾多 ？L 咧肯定等於翻，呢個咧就係38.36啦，你睇係咪？咁啊，做完嘅話咧，咁呢個就 OK 噶啦。嗱，記住好多圖表咧 show up 呢啲咧都唔係好記得係 quick 加負，你一唔記得加負咧，都計到個答案，但係就死晒咯，明白？唔好搏啊，大家考試嘅時候，考試冇 take two 啊，係咁得啦。